我終於嚟到最後一站嘅伊斯坦堡 Istanbul 嘅 ferry port， 有2日喺度，就飛去成都轉去翻香港啦。咁我哋主打就係嗰個 Spice Market 同埋嗰個Grand Bazaar。我哋真係唔係城市人啊，城市不宜久留，所以真係2日都已經太多添，我覺得1日半都太多啊，真係 too much 啊！去緊呢個 Egyptian Bazaar 嘅橋上邊，超多人跳，跳到埋，兩邊都係人，好多收穫喎佢哋，超多收穫。我哋嚟到伊斯坦布嘅呢條橋，呢度最壯觀嘅地方係除咗啲海鷗同啲鷹之外，係有無論日頭夜晚有過百人喺度釣魚。呢度最厲害嘅地方係有過百人釣魚，但係仍然都係有好多魚釣到嘅。你睇下。幾多收穫？冇收穫都冇人釣啦，咁證明呢個海啲魚多到，哇！啲海鷗追住個船，哇！呢個兜釣咗成箱啊！呢個厲害啊！呢個，哇！呢個叔叔你睇下招高手啊！佢，哇！釣咗成箱魚啊！佢幾厲害，哇！厲害，哇！係咪啲池魚仔啫？厲害。收穫豐富喎，都幾好嘅，哇！彈下添喎呢個，你睇，哇！幾厲害！哇！呢條咩魚啊？大家睇下，黑沙山倉啊，勁喎！到呢個香料市場，嗨，睇下啲香料，大家，好多香料，但係都冇埃及嗰啲香料咁香嘅呢度。好嘞。Only one, okay. 周圍都係摩，需要1間、2間、3間、4間、5間，好啊！呢間好似係最出名嘅。Hello 海鷗仔，哇！
好靚，好乾淨我哋沖涼喎，應該平時隻雞咁大隻喎，呢個就係長仔幾得意，要蛙鞋喎你。哇！烏鴉過嚟睇一陣啊，又唔得。為食將軍而家喺入邊買緊餵食嘢，餵食糖，甜爺爺食得好開心，喺度嘴舐舐，係咁笑，食完又買，買完又食，食又買。呢個就係為食將軍黃小姐。呢個要好涼咁喎，哇！呢個啊，啱冇啊，係喎，唔知點。喺伊斯坦布爾食呢個酸菜魚，出邊嘅頂唔順啦已經。嚇？應該係馬嚟㗎，喺中間嘅。熱曬火，厲害！哇！再加啲汁。呀？得唔得？好未？咁平啲定貴啲咧？我想。哇！呢個咩㗎？你睇冇正？好似啱啱好翻感冒嗰啲嘢。咁色都好受喎！可以食啦你。伊斯坦布爾最後一站咯，我哋去緊機場啦。今日唔知 day 50定50幾啦已經。我哋嘗試坐 metro 去機場，而家係 Taksim City Centre 嚟嘅。應該轉一輪就應該去機場啦，1個鐘預計。大把時間，我哋應該12點可以去到。竟然 Visa 卡同 Master 都可以直接坐車嘅，好方便呢度。今個村最 modern 嘅地方就係呢度。伊斯坦布爾都唔可以話最 modern，其實以色列仲更加先進。呢度只不過話土耳其最先進嘅地方，有晒牌，香港嘅 metro 差唔多嘅。伊斯
斯坦堡超級低能 metro 系統。伊斯坦堡超級低能 metro 系統嚟啦！原本頭先我 Mastercard、Visa 卡入咗嚟，好似好開心咁樣。要轉車嘅時候去 airport 咧，竟然要買翻張呢個咁嘅卡，呢張卡都唔知百幾蚊，先至再 top up， 先至可以去到 airport。所以其實咧就最好唔好坐 metro 啦，直接去坐嗰個airport shuttle 可能仲方便。佢個閘係寫明可以 Mastercard 嘅，但係咧入到閘咧唔收卡嘅，所以搞錯。哇！呢個土耳其嘅 efficiency 真係誇張，我哋由 metro 去到依家超趕，我原本以為時間通常我係要3個鐘去機場，竟然差唔多遲到。但係咧，我哋最 miss 係咩啊？老乾媽點話咩？娘親父親不合老乾媽親。我哋最 miss 嘅老乾媽係四川佬。OK 啦。唱俾老師冇菜譜，成都有菜譜。超豪華嘅成都中轉酒店，全季酒店。哇！終於翻嚟啲正常人住嘅地方。正宗嘅四川火鍋。成都中轉站，我哋玩埋海摩，100分鐘啱啱，成身都係火鍋味。